區小節就係咁啦，你呢個加咩啊？雲吞麵加豬腸，嗱個椰奶唔會浮起身嚟咗咁樣樣噶嚇，係嘛？你食榴蓮啦，哇！成個飯碗咁大喎。至於佢就食榴蓮啦，上次我已經介紹，我係食過已經係忍咗佢好耐㗎啦。次次都冇位啊！呢個19蚊，係啊！之前茶餐廳就做幾都做唔掂，仲要裝假狗啊！話香港茶餐廳啊嗰陣，因為我問過香港觀眾啊，佢聽未聽過？而家叫送上碼頭，咁鬼火爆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係傍晚差唔多5點鐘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嚟西華路呢邊食嘢嘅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咧，有幾件事情要同大家匯報下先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經過幾日嘅測試，用過個新字幕，咁我已經決定咗個方案㗎啦。其實最初係咁諗嘅，我嘅諗法咧係內嵌咗個字幕落去咧，就令到觀眾睇得更暢快、更舒服啊，提高觀看嘅品質。但係咧，我又真係要試㗎嘛，係咪先？因為一方面咧，我要考慮觀眾嘅感受；另外一方面咧，其實亦都不得不考慮演算法。咁如果我一攞出嚟，所有觀眾都嗌好，可能有一個半個話唔好。咁即使播放量稍為差，其實都冇問題。但係事實上並唔係咁咯嚇，剛好調轉。咁所以嘅話咧，我都係用翻舊嘅辦法啦。咁但係確實係有觀眾都話，其實咁樣交到落去都唔錯。咁但係唔係壓倒性嘅，咁啊所以就冇咁做嘅。咁第二個咧，亦都有觀眾亦都眼利嘅觀眾睇得出啦嚇。我影片咧改咗一啲剪輯嘅 effect 啦嚇，特效啦嚇。咁有啲元素我會再加翻落去嘅，即係呢一方面咧冇講唔好，咁應該係可以大家都接受到㗎啦嚇。即係我哋去到邊度啊，我哋去餐廳食嘢咩地址啊嗰啲咧，啲字再大隻啲，其實就係應該係會睇得舒服嘅，係嘛嘛？因為每個人未必一定喺個大 mon 度睇㗎嘛，係嘛？咁基本上就係呢兩個啦。咁我哋行落去食嘢啦。我哋翻到嚟西環食咩？食煲仔飯啦，不如。好耐未食過煲仔飯。有可以去雲吞麵又得㗎。雲吞麵食邊個雲吞麵？唔錯，財福。財福啊？煲仔飯啦。煲仔飯啦。煲仔飯。係，呢陣時係前邊華記腸粉啦。華記就早餐先食啦，唔好依家食啊！老實講啦。因為食咗腸粉咧，夜晚黑就唔係好飽嘅，有嘅。係啊，腸粉唔飽嘅。係啊，腸粉就早餐食嘅嚇。我哋好少，唔好講唔會，好少。好少。講起個煲仔飯，又醒起早幾日，唔好講。行啦，呢食煲仔飯就諗起早幾日嗰個煲仔飯，而家仲飽緊係咪？未至於。呢度彩虹橋地鐵站，啱過嚟嘅時候咧，撞到一位觀眾啊。係啊，咁啱亦都撞到，傾咗幾句，所以就晏咗咯。咁啊睇下話西華路有咩新餐廳啦。而佢推薦咗一間俾我，唔係叫我去食，叫我睇下啫。前面有間白切雞咖啡，好搞笑。度咧雞煲，上次食過啦。翻啲未食過嘅嘢，間試下啊嘛。呢間試過啦，日本啲啊。不過又係乾蒸排骨，但係冇乜人咁嘅裏邊。粉麵煲仔飯隔離嗰間啊。哦，隔離嘅石磨腸粉啊。係啊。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煲仔飯，不如去翻嗰間粉麵，我就唔知係咪點啊？試新嘢定係食傳統嘅咧？你話啦。唔知啊。你想食咩先？冇得輸，因為食過好多次㗎啦。西華路未出名嗰陣，我已經開始食㗎啦。就係西華路未出名之前咧，就係細個食第一樽奶粉啦。咁啊，後尾大咗少少出嚟做嘢咧，就成日過嚟呢度食煲仔飯嘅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咧就後來先至西華路火爆咗，先至去食嘅啫嚇。食湛江雞咩？湛江雞係點餸？係呢個點餸，唔點餸啊，唔點餸啊。煲仔飯啊。諗嚟講。係啊。嗱，其實我都唔怕開埋估啦。我阿媽以前喺對面翻工，咁你話我熟唔熟啊？煲仔飯就對面呢個咯。係啊。咁啊，以前出咗嚟做嘢之後，就成日過嚟揾阿媽咧，都係嚟呢度食煲仔飯嘅。想試下財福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其實咁嘅，我都唔怕講埋啦。我哋咧打算等陣食糖水，食糖水先至係戲肉嚟嘅。咁啊，不如財福算啦嚇，財福啦。係，仲有麗林啊收工㗎啦。嗱，睇住熄燈啦，收工啦，收工啦。
如果大家翻到嚟西華路，諗住唔好揾啲咁網紅店，呢啲絕對就係財福啊，唔使講啦。係啊，你睇下冇人嘅裏邊，但係其實好好食嘅，唔食真食財福。財福好耐未食過財福啦，福就係喺互聯網上邊從來未贏過，都冇乜多人提。但係咧現實中咧，喺西華路我食邊間最多，應該係財福㗎啦。我要撈麵，豬腸麵有冇？蝦子撈麵。有冇雙拼嘅咧？有冇雙拼？冇雙拼喎，佢呢度。加咗個豬腸。我哋點好餐？我今日咧食少啲，要咗一個蝦子撈麵。咁啊，老婆咧就要豬腸雲吞麵。咁啊，總共使咗37蚊，夠晒經濟嘅真係。呢啲財福絕對唔係網紅店嚟嘅，甚少會有遊客入嚟食嘅，因為喺社交媒體上邊佢其實唔係好出名嘅。係啊，唔係好出名嘅，冇寫手寫，因為佢啲面影出嚟咧冇畫面感啊，冇畫面感。但係其實識食嘅就係食佢，甚至乎喺我心目中喺廣州真係啊，開得最耐係咪最耐就唔知啦，但係都好耐，好耐。我真唔知邊個耐。唔知，應該我覺得會真耐啲嚇，但係呢度就都唔嘢少嘅。最起碼個女未出世嗰陣，我已經好食。最起碼區小節就係咁嘅，你呢個加咩啊？雲吞麵加豬腸，留翻啲豬腸俾我啊！你咪唔食豬腸嘅咩？邊個話我唔食豬腸嘅？彩我哋今次係去開平嘅，如果係去湖南啊，咩都食嘅，翻到嚟咩都食嘅。哇！你個蝦子多啲。哇！因為你個蝦子麵仲齋。不過我冇食過蝦子麵。呢個11，係。呢啲咧？呢個咧就26。第時你一間食嘅。係，因為翻到嚟廣州都好嘢食，好彩江門唐山都唔差。係。呢條路真係唔差，夠未？喺呢度食嘅都係老街坊嚟嘅，成日撞到熟人嘅啦會。而且咧，佢哋仲要係有連鎖經營，但係出品都唔差，仲越多越多添啊！4間分店已經。乜嘢？25蚊咁多嘢食，佢講緊。好難。壓到好難嘅。好難。入晒嚟。試下呢個先。我唔記得之前有冇食過財福嘅豬腸啊，咁啊都係好腍嘅，有少量咬口，但係就唔係嗰種等口嘅就化開嗰種嘅，幾好嘅，同埋洗得夠晒乾淨嘅。話知唔知外海麵係有啲似喎？我哋琴晚就食咗外海麵，不過懶得拍攝啫，一人一個其實就夠㗎啦，再多啲又多㗎，啱啱好嘅份量，就好似嚟財福呢度食咁樣樣。不過佢哋呢度咧就蛋麵啊，自己做嘅蛋麵就唔係來貨嘅，咁所以咧就會軟身啲。呢度兩種麵好食。即係一個伊麵都好食，係。其實我聞名我都唔怕，好食過堅記佢嘅伊麵。我堅記食過，哇，斷到好犀利嘅，係以前仲平啦，而家都係11蚊。11蚊啊，真係用價錢嚟取勝係最平嘅算唔算啊？至少我好耐都未食過有平過呢度啊，我先頭喺人民路行過嚟都發現開咗好多新鋪，咁啊等唔帶大家去睇下。同埋嗰個糖水我哋要食嘅，你諗住去食邊個糖水？你話榴蓮糖水。榴蓮有得。榴蓮有得啊！食埋個麵再講啊！啱行嗰啲度買咗罐啤酒飲，菠蘿啤啫。呢間都係做咗好多行業㗎啦，賣零食嘅。呢度我又回想一件事情，原來咧我哋喺邊度
遇見觀眾最多咧就係西華路。啱先有遇見香港嘅觀眾啦，香港觀眾都起碼係3個，馬來西亞觀眾就遇到過啦。美國我唔記得有冇喎，基本上就係咁。咁好多人嚟到，好多遊客嚟到廣州咧，都會將呢度作為其中一個必嚟嘅地方。食唔食係一回事，唔食都嚟睇下咁嘅。間新開嘅，呢個係食唔知啊，飲茶食點心咯，係啊。哦，咁樣蒸住嘅，早知食呢個啦。以前呢度都係飲茶嘅，佢開檔啊，仲有呢度前少少隔離咧，阿老細喺嗰度炸緊乳鴿啊。其實嗰度都似乎唔錯，佢起碼講得出個所以然。我啱先行過，咁啊細節係咩我唔講啊嚇。嗰個老細喺度炸緊，好後生戴住副眼鏡嗰個咧。大家有機會都可以試。我對面呢度開咗間餅店，我上次經過都開咗嘅呢個。同埋呢個有趣啊，我哋要過去嗰邊睇下。但喺廣州過馬路係要小心呢啲啊。喺香港過馬路咧就要擔心俾人罰係5000蚊係嘛？定2000我唔記得咗，總之罰錢。你諗下都冇咩車行呢啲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係車係紅燈阻住呢啲啊，紅燈阻唔住啊。喺廣州咧，其實咁樣係合法㗎噃，你又真係唔知啦。中國內地同香港唔同啊，不過咧你又要小心啲電雞，係啊，仲落雨添。你睇滑啲咁啊！咁啊，我哋咧而家嚟睇呢個黐住真嘅咧，其實一路都好老實講冇乜生意嘅嘢。但係而家咧就變咗咁喎，變咗呢個靚雞拿鐵啊！飲我就唔飲啦，呢個因為先頭遇到嗰位觀眾講話推薦叫過嚟睇下嘅。嗰位觀眾咧，佢好專業㗎，唔好講人哋咁多嘢出嚟啊！但係咧，其實佢都話飲得過，價錢就係18蚊咯，係啊，靚雞拿鐵。哦，白切雞係粟米奶凍即係啫喱係嘛？應該係。下次揾日試下先。意思咧，佢下邊有杯咖啡底，喺上邊係穿住一個粟米凍。整咗隻白切雞喺上邊，咁啊食得嘅咁樣。至於甜品咧，就有2個選擇，或者講3個啦。呢度係其中一個，就叫糖水鋪。咁樣嘅喎裏邊，想食榴蓮嘅，呢度榴蓮都有30蚊，榴蓮西米16，榴蓮單反22。呢個價錢唔算好離譜喎，20零蚊，唔使過去嗰邊逼啊！睇下老婆點揀先。嗰度22蚊啫喎，同去嗰個差唔多嘅。呢度榴蓮雪糕咯，唔係雪糕，榴蓮甜品。定係行下嗰邊先啦，行下先啦嚇。而家啱食飽，有啲飽。真係飽喎！啱先嗰個麵我都。係啊，佢食得幾快，所以我淨係要個蝦子麵。路有邊啲鋪開得耐啊？唔係餐廳嘅，有對面呢一間。呢一間家具店。好。你一個人嚟都可以揾到美食。係剪頭髮添。不過呢啲應該唔係貨遊客嘅，小朋友喺裏邊剪喎。咁啊價錢係25蚊咯，成人嘅話淨剪。而家呢個時間咧5點半啊，好多人啊已經係收工㗎啦，陸續收工。咁廣州收工就通常6點啦，有啲5點嘅都。我睇下咩工種，因為佢早翻工，人哋早收工㗎啦。又食麵包，呢個係賣麵包咯，哥林多咯。每一次行過去睇下，你又想買咩？我食唔落啦，好飽啊！遊客咪中意呢啲咯。係啊，今日星期5嚟嘅，特別多人嘅。啱去睇過要等10個號，唔等啦嚇。唔係10個號啊，係過咗10個號之後就又要重新排隊啊。哦。即係一係你係企喺度等。咁唔等。一係咧，你如果佢過咗10個號，你再嚟攞咧，佢就重新排。因為佢係好有堅持喎，老闆。係啊，佢要醃住嚟食㗎。呢度有啲得意嘢又向大家介紹一下，究竟呢個係咩咧？其實係電雞充電，因為首先電雞係唔好上樓充，已經發生過幾單大火災嘅啦嚇。咁然之後咧。咁啊要喺條街度充電咯，咁啊就係呢個價錢，通常都係揀最平嗰個檔次嘅啫。佢係按時間計嘅，好似香港電車叉電咁㗎。
就唔係按度數計嘅。講啲掃興嘅嘢俾大家聽啦，電雞真係要禁嘅，因為咧一路唔禁咧，終於出事啊！有一個咧名醫好出名，仲係後生嘅，就係俾電雞撞死嘅喺廣州。以為撞唔死人。哇，係啊，以為撞到，仲要佢係行人啊！所以翻嚟要睇住啊。係啊，仲來真係陰公啊！撞死個名醫，好似係中醫嚟嘅，好出名嘅，唉，真係陰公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啲掃興嘢，繼續講飲講食啊！又睇下有啲咩新鋪頭開。喂，呢個湖南筒骨開咗好耐喎，唔通真係做得落去？唔明啊嚇！仲有姐煲，姐煲下次食啦。都係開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原來開正西華樓對面。其實咧，通常呢啲粵菜咧，菜底點餸嘅咧，喺龍津路會受歡迎啲嘅。西華路咧都係一啲會比較快速少少嘅啦，即使係傳統嘅可能雲吞麵啊、腸粉啊咁咯。咁啊喺呢度咧，如果係要一個粵菜餐廳嘅咧，其實做得好同埋做得耐嘅並不多嘅，唯獨就係對面雍和。咁話說咧，早幾日啊，我哋喺開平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我小學同學聚會。我講過有幾個小學同學其實住喺呢邊㗎。咁佢哋嚟聚會咧，邊度食飯咧？就喺雍和啦。講明都有啲水準啦。係啊，我哋星期四嗰日。係啊，小學同學聚會，小學同學聚會，有個住嗰度嘅。我星期四咪同你喺江門點去咧？有。就係呢度雍和西華路啲小食啊，就會多啲點餸就會少啲。西華路一個人又得，一班人都可以和就一班人咯。小學同學聚會最好啦嚇。即係乳鴿想食燒鵝你又想食。係啊，樣樣你都想食。咁啊，再點碟菜你又食唔晒。係咯。就係西華路。對面仲有賣餅㗎啦。賣麵包㗎啦，我咪就行到嚟呢度撞到嗰位觀眾咯。係啊，啱我喺度睇緊個招牌。都 OK 啊，其實呢度，即係都夠人氣嘅。係都夠人氣嘅，最夠人氣嘅絕對就係方記啦。排到咁啊，而家已經唔俾佢坐咗門口㗎啦。等位就得，坐食嘢就唔得，係咪？因為人哋話就係因為方記啊，俾佢擺上門口食啊。就引晒嗰啲走鬼檔嚟啊，搞到樓上啲住戶唔高興咁，好正常㗎嚇。因為其實咧喺西華路啊，有好多人咧嚟呢度，好多遊客嘅，確實又真係會影響到呢度嘅居民。雖然冇得揀，咁但係影響到人唔好啊嘛。咁生意好就冇問題，但係就要守規矩咯。因為喺門口等就冇問題嘅嚇。而家行緊去食糖水，呢啲都開咗好耐㗎啦。我開始咧會嚟稅所嘅時候咧，呢幾間都開咗嘅啦。咁同埋好似呢個位定唔知係隔離咧，係做嗰啲印章㗎，即係你開銀行開公司係要有個印章㗎嘛。但我唔記得邊個位啦。而家已經冇做啦。以前係有嘅，而家變咗餐廳咯，同埋士多咯。呢度仲有個高級，但係好似冇開。出名就一定係天寶食坊隔離嗰個富記魚蛋。都唔明白咧，點解社交媒體咁多人話佢唔好，但係一樣咁多人食。其實我都食過，真係都老實講啊，你撳咗價錢嘅話咧，都一般啲啦，係啊。但係一樣係多人嘅。擺到人。過年啲雞擺到係嘛？即係擺到梗係啦，咁貴一盤，梗係擺耐啲啦。如果咧大家翻到嚟食雲吞麵啊，就係要試咧，就試呢個真係。我都講過幾次㗎啦嚇，再講多次。我最初都不以為意，因為是但揾間試下嘅啫，唔食啦，梗係食財福好過啦。9個8係一個賣點嚟嘅啫，其實呢啲先至係最緊要嘅。嗱，佢有新出呢兩個，我係想試煎鵝肝啊，豬肝啊，下次咧呢個。10蚊2條啦，已經。都可以啊。今年多咗好多，呢間媒體好多。2
一條喺南沙。南沙2蚊， 1蚊。跟住咧仲要係喺廣西嗰邊又係，咁咧仲要4蚊賣到，聽講啊嚇，2蚊就要自己斬嘅，4蚊就老細幫你斬。不單如此，仲要點咧？仲要係玩呢個叫做情景遊戲啊，就點咧？扮偷謝，係啊，10蚊一個人。咁咧個老細咧拖住狗入去扮捉人，係真㗎嚇，好好笑，係扮偷謝，因為太多啦佢已經，一定要夜晚先至開始，好好笑。我睇咗嗰個短劇，應該係真嘅，佢係有咁嘅項目嘅。幾好啊！幾個人啊嚇？你淨係食咁咪唔食㗎啦，但係扮偷謝就去。唉，你去南沙，樓費都冇啦。係啊，油費路橋，南沙就平啲嘅，路橋費10零蚊嘅啫，20蚊啦，來回40。咁你唔係淨係食蔗嘅，為去南沙係嘛？去行下睇下風景嘅啫。裏面有好多新開鋪頭啊，冇喎，一間都冇喎，全部都係舊嘅。啊，我哋遊客嚟到廣州都係咁樣食嘅啫嘛，佢哋決定去食煲仔飯。因為呢間雲吞麵店越嚟越好生意喎，咁多外賣擺咗門口，嗰啲咧就係外賣哥哥係啦，就係咁樣攞嘅，咁啊就幫佢送單㗎啦。但裏邊就冇乜人咯。大路講開得耐咧，仲有呢一間華記石磨腸美食，就係呢度啦。下次呢度都係有機會會試下。其實今日我就想試呢個㗎，不過老婆話下次先啦，早餐先食咧啱嘅。記住佢啊，大家幫我。咁啊食糖水㗎咯喎，喺邊間食啊？大啲嗰間啦，不如前邊。我哋嚟到西華路最熱鬧嘅地方，梗係前邊新鋪嗰度食啦。呢度咁窄，去新鋪嗰個位啊。南方園啊，呢個一個係呢一間，一個係前面嗰間一齊嘅。我哋喺新鋪嗰度，同埋上次我哋食嗰個生煎包就喺呢度前邊，睇唔睇到呢個位置？係都幾好食嘅，係諗唔到都幾好食。舊鋪坐到滿喎，真係嗰個男士個樣咁似我嘅。我唔係唔似間店喺西華路要開2間分店嘅，咁啊除咗面前呢個就叫糖水鋪咧，又仲有南方園前邊呢個，睇下有冇位啊？楊枝甘露啊嘛，好啊好啊，有位再講啦，睇下冇位咧，應該有嘅，好啲咁啦。入邊啦，嗱呢度啦。芒果榴蓮23。糖水鋪就一定會有呢個問題，就係選擇困難症啦。咁榴蓮肯定係叫一個㗎啦。邊個榴蓮？椰香、紅豆、香芋、芋泥、芒果同榴蓮唔夾嘅。嚇！我要芋泥嗰個。芋泥係嘛？好，芋泥榴蓮。之外仲有榴蓮啊，係啊，榴蓮我哋揀咗呢個，諗嚟諗去椰香榴蓮啊嚇，跟住再揀咗楊枝甘露，但係我揾唔翻喺邊啊。問。之外佢哋仲有薯條啦，同埋3色雪球都有嘅，因為呢個係加配嘅，好多嘢食。芒果雪花冰都好，不過要天氣再熱啲先，但係就要2個人咯。然後咧我講啊，南沙啊賣蔗賣成咁樣㗎。自己去斬嘅，同埋老細幫你斬嘅唔同價錢嘅咯。1蚊一條。自己斬嘅1蚊一條，老細幫你斬嘅就俾翻少少手續費咁樣。而家去嗰度買嘢，即係買條蔗先。全部1蚊一條啫。未食過咁差。我哋又開始又講緊江門嗰個又真係。一般啲啊！仲要寫住話叫人加盟，我話唉呢啲揾人加盟真係艱難啲。你試下我哋廣州嗰啲係點啫？或者呢間啦，真材實料到貨㗎，老細呢度到緊貨拉緊入嚟。佢嗰啲芒果係細粒到話比屎咁大粒，鋪喺嗰度全部都係啲西米。仲有你點個叫咩鬼嘢喎？你點嗰個小紅。同埋楊枝甘露，楊枝甘露邊有係咁樣做嘅？
我女都做得好過佢。我食過，真係好。係啊，個女都做得好過佢。佢連嗰啲椰奶都要開水嘅。即係佢溝開咗。係啊，即係見到佢有層泥咗喺上邊嗰啲油咁樣。係啊，你賣嘅都唔平嘅，16蚊。係16蚊。嗱，好似呢一度咁樣，我哋今一日呢度啊食啊，俾37蚊。嗱，我呢19食就唔厭啦，已經都。係啊，37蚊，我哋呢度食。整日到，所以真係唔得，因為江門其他嘢就得。貴佢啲咁多啫嘛，哇！係啊，咁啫嘛，楊枝甘露。你要有芒果要夠多先得。嗱，個椰奶唔會浮起身嚟咗咁樣樣㗎嚇，係嘛？你食榴蓮好啊，成個飯碗咁大喎。至於佢就食榴蓮啦，上次我已經介紹，我係食過已經係忍咗佢好耐㗎啦。次次都冇位啊！呢個19蚊。佢係拆咗肉嗰啲榴蓮嘅，但係唔係話攪碎咗嗰種，係食到有纖維嘅，得唔得？一得啦，唔得嘅邊有咁多客嘅？好得，係嘛？唔得嘅邊揾到咁多客嚟嘅？楊枝甘露要咁嘅水平先得㗎。嗰日咧個芒果嘅水準都唔差，但係就切得太細粒啦。但係嗰日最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用嗰啲椰奶嘅。呢度我揾唔到佢咁樣嘅，即係溝到水嘅感覺咯。同埋嗰度咧係冇呢個西柚嘅，呢度紅肉西柚。係啊，你有西柚冇咁多。同埋唔係淨係靠啲西米撐場面啊！即係煮煲西米俾觀眾食，唔係俾客人食，賣18蚊唔得㗎。要唔要啊？你要啦，我唔要。我俾夠你。可以係嘛？今日係啊。得唔得？得。得係嘛？19蚊呢個。點解會啲榴蓮唔得咧？就係因為佢多人食啊，啲貨要轉住啊，咁啊新鮮咯。咁你間鋪一日淨係賣5碗，咁你攞得少嘅話，成本自然又高啦。第二啲貨又會唔新鮮啦，係咪？咁啊成本自然亦都會高啦。啲貨跟住又唔新鮮，一個死循環嘅嘢。咁但係呢度咧就唔同啦。哇！食完個榴蓮之後，呢啲唔甜咯喎已經。好食啊！所以咧食慣啲好嘢啊，去到有啲加啲你知道唔得㗎。特別咩雙皮奶啊，呢啲糖水之類嗰啲芝麻。我只有一次喺外邊，即係廣州或者順德啊，以外食雙皮奶係得嘅啫，就開皮。喺嗰個樓盤隔離嗰度，就係得嗰個得嘅，其他根本都唔敢試啊！係啊，即係你話黃鱔飯，梗係開平台山得啦。廣州冇乜幾間係可以有，唔係冇啊。但係咧嗰邊就食呢啲咧，但係連西環路都可以咁。仲有咧。廣州糖水嘅精髓就係唔好太甜，呢度都有。真係食糖水咧，以前啊，其實而家都係嘅一個精髓咧，就係唔甜唔甜嘅原因咧，最緊要食糖水嘅潤。秋冬嘅時候乾燥，食翻啲糖水咩紅豆沙、綠豆沙嗰啲咧，潤一潤佢咁解嘅。後尾咧慢慢發展到變成一種美食咯。幾好呢個，不過就係食完個榴蓮再食呢個就唔夠甜啦。好正。感覺上呢度坐得舒服啲。係啊，嗰度逼傑啲。似我哋想話食呢個嘅，但係而家食唔落到喎，我已經買翻去會唔會唔好食嘅咧？呢片6蚊半。
係印尼蛋糕，椰汁水喎點啊？椰子水，仲有呢邊都有蛋糕，班蘭蛋糕。全部都係班蘭月餅嘅啫。嗯。嗰個6蚊雞嗰啲。哦，在嗰度20蚊一底。食唔食得落啊？我食唔落依家我已經好飽。下次啦。下次啦，太飽啦。嚟到西華路都有賣彩票嘅，你已經。咁同埋呢條路邊咧，好多人喺度停住架車，啊等食嘢啦。咁香嘅，38蚊一份，街坊價。仲有白切雞食添啊！呢度有趣，終於見到呢個生煎包冇咁多人排隊啦，係好少會有一次係咁嘅，唔多。見到佢冇乜人排隊。9個9啊！咩啊？哦，啲餅記都要10埋。餅記係喎。佢又而家賣3嘅啫嘛，都有做埋雲吞麵店，同埋煎餃咯，香菇滑雞餃喎，有趣。冬菇滑雞雲吞，即係用雞肉嚟做雲吞啊！要試下先得。嗰幾日咧，我哋就喺江門啊、台山睇過人嘅公司啊，即係餐飲業㗎嚇。大家睇下呢個公司，唔係呢個，係5000到6000，呢啲係會做到踢晒腳嘅。咁你入去學完，咁你咁啊，翻去江門開間排隊仲多人過佢嘅。係啊。係咪？或者台山。俾錢你學嘅。係啊。俾埋錢你去學喎。而家咧好多後生都係咁㗎。咁佢哋喺當地咧，其實真係唔係話愁嗰兩餐咁，但係你又喺屋企涼地又唔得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梗係想揾啲嘢自己搞下，就有自己一番事，或者唔係淨係幫人打工。假如如果我陽光人咁啊嚇，嚟呢度做個學徒先啊，做佢1年半載、半年咁啊，總之咧冇學足10成都有8成，冇8成都有7成。咁啊，翻去就開翻間生煎包咁樣嘅，係嘛？應該都有得搞喎嚇，淨係咁嘅。早幾日我哋咪睇過嗰邊嘅工資嘅，其實講緊冇技能都有3500啦，係咪？呢啲仲要識得搓麵嘅咯喎，做到飆煙嘅喎，也就係5000，係咪？5000、6000唔好計啦，5000。咁廣州物價同當地物價係咪唔同啊？肯定嗰邊住就平過呢度㗎啦，係嘛？咁啊都係做餐飲，你係包食嘅，一定係。咁喺呢個前提之下咧，其實喺翻下邊咧，收入都唔會話太低。呢度啊，鹹湯圓啊，我哋今日食唔到啦嚇，下次有機會嚟試下啦。早幾日試過台山嗰啲鹹湯圓啊，都幾好嘅。我唔知呢度出品如何啦，有機會嚟試下嚇。我至於呢個糖水鋪又冇乜人喎，先頭我哋經過啊，唔係先頭我經過嘅時候都好多人嘅。手沖薑撞奶。有啲鋪幾塊啊！而家八達嗰已經變成係啲小學生嘅聚腳地啦，係嘛？哎呀！咁啊，八達嗰食嘢好平嘅，咁嘅價錢咯，貴咗㗎啦已經。係嗰個好食，老婆指住嗰個。係。哇！呢個好食，雪糕芒果啊嘛，係嘛？你已經離開咗西華路最旺嘅地方㗎啦，前邊都多車嘅喎，啊對面仲有部港牌車停住喺度添，應該係真港牌喎。因為今日放假啦，個個都出嚟咁樣食啊。哦，老婆講呢個財神大排檔啊，雞煲啊，咁啊呢個時間就梗係冇咁火爆㗎啦。啊，梗係冇做羊咯喎！冬天咁火爆啦，而家賣就賣晒咯啲羊。係啊！而家食牛雜煲啦。食牛雜煲係。下次食下牛雜煲。呢度咧，老細擺咗個爐喺度焗雞仔餅啊！啱先我經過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做咧？唔係呢個，係隔離林師傅呢度啊！佢有個焗爐咁樣焗雞仔餅嘅，花生酥。都多人嘅喎，同埋聞到幾香，豬肉包6蚊6個啊！哦，好多人排隊喎，自己整啊，後邊猜緊嘅，自己整好食啲。我哋決定買個小籠包，老闆收銀嗰個都係講粵語嘅喎，
買得過啊嘛。牛肉粉絲包係辣嘅，6蚊8個。可唔可以要3隻？紅油牛肉包係辣㗎，豬肉包係6蚊6隻，可唔可以每樣3粒咁啊？係嘛？得啩？買咗啲麵包，因為聽日咧就行清，咁早餐嚟嘅。佢咧就買咗啲而家食嘅，買翻去俾個女食。登峰啊，又開翻喎，問下先。仲期待啊，3月21號恢復早茶啊，即係而家拍緊影片嘅之後一日咯。登峰早茶開翻啦，唉，終於開翻，喺整條西環路，係整條飲茶，我首推呢家。以前咧就會比較舊式嘅啊，自己去攞點心嗰種嘅，咁會有人食煙仔嘅嚇，以前嚇，咁而家開翻唔知係點啊，裝修咗之後未上過去，有機會啦，下次朝頭早嚟登峰飲茶。聽日開始啊！聽日今日20號啊嘛，聽日21號，聽日開始。我喺呢個吉子酒店嘅樓下咯，大家如果翻到嚟西華路嘅話，吉子酒店啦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咧就會遠離地鐵站多啲咯。咁啊，睇你點揀。但係好處就係吉子酒店幾錢啊？係啊，我最期待登峰酒家飲茶。哇！不過今晚即訂咁啊，梗係貴啲嘅啦。就算唔係都500啦嘛，要。平日都係400啦。400幾？哦，今日星期6啊。星期5、星期6咁啊，週末啦嘛，400幾咯。星期6咁都唔平喎，係嘛？都唔平喎。咁啊，當然咧，你可以話西華路喎，咁而且佢係好新嘅，同埋最新嘅時候又過咗啦。400幾蚊一晚。星期6日啊，600幾。係。棟樓就舊嘅，但係佢就翻新過半年度咯。係，壞處唔近地鐵。拉住個篋嘅咁樣，你係最好都係揾翻地鐵口嗰啲。因為喺廣州基本上都係坐地鐵去呢度食。即係咁，你喺地鐵站出嚟，咁你打車都唔出奇，講得通嚇。但係你出去食嘢，譬如話我而家想去陳家祠咁，你話我行路去啫，你唔使行，行好遠噶嘛，冇必要啦，係嘛？所以都係近翻地鐵站會好啲咯。近翻地鐵站，我掉低晒啲行李。係啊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呢度吃虧啲，同埋佢真係唔平喎。哇，今晚600幾啊！哇！即係雖然話你喺附近咩，你最好又揾翻嗰邊仲好啲。係。嗰邊近。呢度去西門口地鐵站咯，但係都幾遠嘅，好遠嘅。仲有賣乾貨，先頭我見到老細喺度等咗有木棉花乾啊嚇，不過而家收埋咗咯，差唔多要拜山啦嚇，又係呢個價錢啦。廣州金豬發糕1個，細狗1支，細狗咧即係燒酒，咁啊就係攞嚟咩？平時咧就最多就攞嚟煮餸嘅啫，其實最多時候咧就係攞去拜山，就敬俾先人，仲有燒鵝300蚊一隻。嗰日啲江門嗰啲燒，念念不忘江門嗰啲燒鵝。所以嗱，江門嗰啲甜品都要夠我哋嚟啊。係啦，但個燒鵝咧就可以攞嚟咬下手瓜。真係咬得手瓜。咬下手瓜，睇下工資啊。唉，3000幾。係咪3500啊？最多加700蚊全勤同埋考核。係啊，加埋4000。係咪？咁啊就最低嘅職位喎，我而家講緊嘅，咪同嗰邊差唔多。呢個就肯定有㗎啦，呢啲。係啊，咁你日翻工又有全勤㗎啦。可能你嗰個考核應該。全世界等阿華子行先。今日經光復路過去西門口坐地鐵啊！呢度前邊呢度光復路，呢度應該係光復北嚟嘅。光復路亦都係會有好多隱世嘅餐廳嘅，因為第一佢哋真係好近西環路。相比之下咧，佢離西門口地鐵站咧反而仲近嘅。冇錯，光復北路。2300蚊光復北路啲樓，西華路2500。你話教育醫療水平啊，咁啊，梗係廣州好，呢個毋庸置疑啊。但係呢啲咁樣嘅樓盤喺到我哋琴日江門啦，唔好講台山啦，都係100萬好好啦嚇。係啊，6000蚊咯。係啊。唔好講嗰個，講美食，小紅粟雞煲，飲啤酒嘅。而家好興呢啲啊，冬瓜
冬瓜盅雞煲啊，好似都幾多人嘅喎。啊，老闆娘仲咁後生添。對面又有個新開啊，牛肉火鍋。對面呢度咧叫西門口廣場啊，一個樓盤嚟嘅，住宅樓嚟嘅。咁下邊係咪呢度？哦，sorry，更正，呢個唔係西門口廣場，前邊先係啊。但係呢邊都好多呢啲住宅樓。但係呢啲就絕對唔係租2500蚊嗰種嘅喎，樣有擺到出嚟門口食嘅喎，光復北識食啊，過嚟光復北食啊。9個9壽司，呢間又好出名啊，雞煲。不過而家天氣實在有啲熱，就冇人雞煲咁解嘅。天冷啊多，位都冇啊。食咩啊？呢度茶餐廳19蚊啊，梗係多人啦。咁大個雞髀飯喎，係啦，個雞髀飯19蚊啦，隻雞髀。個雞髀唔係雞髀飯，雞髀啊，淨雞髀。上邊嗰個咖喱雞扒飯都係19蚊，旺啊呢度，下次又可以試下。同埋仲有糖水鋪，不過冇寫價錢。通常冇寫價錢嗰啲都唔係用平價嚟取勝嘅嚇。呢個光復北路最老資格應該係呢一間，最老友。係啊，之前茶餐廳就做幾都做唔掂，仲要裝假狗啊，話係香港茶餐廳啊嗰陣。因為我問過香港觀眾啊，佢聽都未聽過。而家呢叫送上碼頭，咁鬼火爆嘅。可能又係香港嗰啲餐廳嚟。啊，呢個唔知唔重要。其實咧喺邊度唔重要，重要係客人喜歡食啊嘛。而家咁樣睇埋去，應該客人好喜歡啊嚇。哇！下次過嚟呢度食下先。係。海鮮飯店，哇！啊嗰個女士食得幾開心。哇！唔知啊，你唔好食啊，咩套餐都冇用㗎。你係好食啊，冇套餐都食㗎。好似之後糖水鋪咁，使唔使套餐㗎？財福使唔使套餐㗎？唔使㗎噃。哇！泰國餐廳。其實泰國餐廳都唔差㗎啦，但係都比下去了。係咪有啲邊樣嘢特別平啊？個生蠔買1送1係嘛？啤酒又3蚊9一支。哦，街坊價買1送1啊，24，咁即係幾錢啊？38蚊一份，買1送1咁樣。38蚊一份咪即係有1打咯，38蚊其實又唔係好平嘅，但唔好理佢啦。蟹啊68蚊。想揾個位都冇咁容易。海鮮粥48蚊，都可以喎。可以啊。啤酒3個9一支啫喎。係啊，哇！飲到唔想走啦。啤酒配海鮮一流啊！我哋嘅購物車又多一間新嘅，而且咧夠光猛啊！做生意喺廣州，尤其做啲老街坊生意，一定要夠光猛先得嘅。會有茶餐廳嘅，都唔差生意。喂，呢度咧就係西門口廣場。我哋入去西門口廣場行下啦，不如度又係食咩啊？哦，呢個茶餐廳嚟嘅，都係炒餸啊，係啊。茶餐廳盡晒呢度。係啊。喂，呢度咧仲有盒馬先生㗎，前邊，不過就唔係好旺喎呢間盒馬先生。哇，整到咁靚嘅。哦，金魚啊，嗰啲燈飾啊，鰻魚啊。嗱，前邊係鰻魚啊喎。前邊仲有排骨飯都幾鑊，同埋賣手機啊、賣衫咁咪唔上啊！我哋路過嘅就順便係睇下旺唔旺啊！平時中午我會過嚟呢度，偶爾會過嚟呢度買下嘢食嘅。咁啊，原來夜晚黑都咁旺嘅。披薩9蚊9嘅咁講。
間剪頭髮好出名嘅喎，我見喺社交媒體見過，專門幫男士剪啊！哇，但係喺裏邊煲煙嘅喎。你就喺度剪啊？咁唔係咧，都好多小朋友，仲有賣衫嘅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就轉左啊，就係西門口地鐵站嚟㗎啦嚇。呢度附近都好多餐廳啊，包括對面嘅嗰棟樓咧，以前我哋咪成日去食牛火鍋嘅，樓上有飲茶嘅，呢邊都有飲茶嘅，個奶茶店喺呢度兩間。寫字樓旁邊。係啊，呢度寫字樓嘅，OK 你嘅。翻出嚟呢度就中山六路啦，地鐵站喺嗰邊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，下集見，拜拜！記得幫我影片點個讚，拜拜。多咗啲人冇坐地鐵啫嘛，少咗地鐵可能。次嗰啲地鐵啊，咩南站啊，呢啲冚唪唥睇唔到。原先呢個位置咧係匯豐銀行嚟嘅，咁啊而家變咗賣零食啦，睇嚟都好艱難啊嚇！唔係啊，我講匯豐銀行啊，你記唔記得呢個位以前匯豐銀行嚟噶嘛？執咗笠啦，唔好講執啦，匯豐銀行唔會執笠嘅，咁生意唔好搬噶啦。啊，有個靚女喺度唱歌，其實我哋想知啲花真定假嘅，大家覺得咧真嘅，真都唔難啦。又嚟開箱小籠包，呢啲叫做咩麵啊？手工滷麵。滷麵。呢個係菜嘅，一個肉嘅。嗯。係，你放冰箱嘅話，最好一個星期之內快啲嚟，一唔買嗰啲水。滷麵啦。滷麵就係呢個啦。係啊。呢個係我上星期六星期六夜晚搞。呢個係個女搞嘅。哦，呢啲就叫滷麵啦。啊。即係發酵咗。發酵耐啲。啊。哦。發酵耐啲。以前冇酵母嗰時就係咁樣噶啦。嗯。跟住就你呢個都有酵母。久唔久啊，剩咗啲出嚟，久唔久剩咗啲出嚟，咁啊永遠做種啊，麵種啊。嗯。